我諗好多男仔都同我經歷過同一個感覺，尤其係讀 L。我哋平時唔識講嘢，但係機會又會無啦啦嚟到。我哋從來都唔敢幻想會識到女仔，佢哋個個都會叫我哋由頭讀 L。但係今晚唔屬於我嘅機會，終於都屬於我。我哋入去啦。我唔知我揀嘅餐廳有冇問題，唔知我個人有冇問題，我唔知啊，我好多嘢都唔知。但我希望佢會記得呢一晚，屬於我哋嘅第一晚。